搭咗40分鐘車，我哋就嚟到西貢啦。咁我哋今日唔係嚟食海鮮嘅，我哋咧就係嚟揾翻1億4000萬年前嘅香港嘅。要去香港地質公園，首先就要嚟到西貢市中心。咁大家可以喺鑽石山、馬鞍山、沙田中心或者將軍澳搭巴士啦，或者喺德福花園、彩虹站、寶林或者坑口站搭專線小巴嘅。住喺九龍西嘅我，最方便都係嚟到旺角登打士街搭去西貢嘅紅 van 啦。咁大概40分鐘嘅車程就會到達西貢市中心噶啦。咁落咗车，推介大家一定要嚟喺巴士中心隔篱嘅火山探知馆啊！咦，乜香港都有火山嘅咩？系啊，我都系嚟到呢个火山探知馆先知道，原来早起1億4000萬年前咧，西贡系一个活跃嘅火山岩岩区嚟嘅。嚟到探知馆呢度会介绍一啲火山嘅基本知识啦，同埋香港嘅六角形岩柱系点样用火山爆发同地壳移动所形成嘅。咁呢度仲展示咗好多香港同世界各地唔同嘅岩石标本添。咁嚟到呢度咧，大家可以报名参加一啲导赏嘅活动啦，同埋攞到一啲咧关于香港地质公园嘅资料嘅。咦，其实讲咗咁耐，究竟点样去香港地质公园噶？咁其實有3個方法嘅，第一個方法就係去到火山探知館報名參加佢哋嘅導賞團，咁費用大概100蚊左右，但要注意喎，只限星期六日同公眾假期嘅啫。咁第二個方法咧，就喺火山探知館對面嘅巴士站搭94號巴士，跟住喺北潭涌站落車，跟住再步行9公里，大概2至3小時到，去到萬宜水庫東化。咁如果唔想行咧，就建议大家红日先出发啦，因为红日咧先会有一架9A小巴咧由北潭涌出发去万宜水库东坝嘅，咁要注意佢晏昼3點先会开嘅。咁第三个方法就系嚟到巴士总站隔篱嘅的士站嗰度搭的士啦，呢个方法咧相信系最方便最快捷噶啦。咁我哋梗系选择咧最快捷嘅方法咧。咁由西贡市中心去到万宜水库东坝咧，车程大概30至40分鐘到啦。咁沿途你会见到啲牛牛嘅，咁我都想提示大家，其实条路咧都几多弯位同埋几颠簸噶。如果容易晕车浪嘅朋友咧，最好就提一提司机揸慢少少啦。我哋咧搭咗大概半个钟头的士，大概120蚊咧就嚟到呢个世界地质公园啦。咁嚟到呢度咧就会有个休息嘅凉。你看到涼亭隔離有些不規則的石頭，在不要以為是什麼爛鬼石頭，其實這些是香港地質公園其他區域的火山岩石來的。經過了涼亭，這裡都會有一個洗手間的，可以走下去萬宜水庫之前在這裡去一去洗手間先。落咗车之后咧，就行过嚟呢度，咁样有张地图啦，亦都有啲指示牌咧，讲一讲咧呢度嘅地质嘅资料嘅。咁我哋咧就向住呢个方向落去，咁条路就唔会好难行嘅，因为全部都系石屎路嚟嘅啫。咁啊，小心地下咧都几多牛屎噶，好细噶咋呢度咁样行咁样噶咋，其实。見到前面咧就係貨邊洲啦，其實貨邊洲咧就唔係一個地方嘅名嚟嘅，只係話咧嗰個島咧就俾風浪吹咗有一個甩咗出嚟，有一個邊甩咗出嚟就叫貨邊洲。咁其實而家呢度開始睇到咧，啲石咧已經係咧一啲風化咗嘅岩石嚟㗎啦。咁
一路行到落嚟咧，我哋嚟到第一个景点啦，就系呢条防波堤啦。咁呢条防波堤咧就有好多好多嘅工字形嘅石墩啊，咁系一个非常之影相打卡嘅好地方。咁大家影相嘅时候要注意啊，其实呢啲流形石咧系会随住风浪嘅撞击而移动嘅，所以大家咧最好唔好爬上去啦。我哋咧就唔行过对面啦，我哋咧就转落去楼下地质公园嗰度噶啦。咁我哋一路行落去嘅时候咧，见到好多呢啲一排排嘅地鼠窿啊，好得意啊，系一个好好嘅打卡位。唔知道会唔会令大家谂起剥傻瓜呢个游戏呢？咁我哋影完呢个地鼠窿咧，就向呢个方向行啦。咁就进入佢哋，进入呢一个地质公园，系一啲1,400,000年前嘅岩石啦。嚟到第三个景点，亦都系呢度嘅主角六角形岩柱。咁喺1,400,000年前嘅火山爆发之后咧，咁啲火山灰啦、熔岩啊，积聚咗喺火山嘅凹陷位。咁喺冷却嘅时候，冷缩热胀咧，形成咗裂纹。裂纹向下伸延同收缩咧，就形成咗呢啲六角形嘅岩柱啦。嚟到第四个景点啦，有冇留意到呢度嘅岩柱有咩唔同呢？咦，系呢度啲岩柱咧弯弯曲曲 S 型嘅、哦。是啊，因为它在形成岩柱的过程之中遇上了地壳的移动，所以扯到它弯弯曲曲。深色的部分就是由于扭曲的时候脆弱而裂开，流入了新的岩浆，所以形成了不同的颜色的。不要看这个地方那么小，好像一个钟头就走完。其实香港地质公园是由新界的东北伸延到西贡区的，而我们今次游览的万宜水库东坝是位于西贡区的梁船湾。咁之後，西貢區咧先有世界罕見嘅六角形岩柱噶，咁而2015年咧仲成為咗世界地質公園添。咦？點解行下石路呢度又會出現咗條木橋嘅？唔好睇笑呢條木橋報道啊！佢係2016年先興建嘅，咁全靠佢啊，你先至可以啊咁近距離欣賞呢個海蝕洞噶咋。海蝕洞係由於海浪嘅侵蝕而形成嘅，但自從1978年興建咗防波堤之後咧，呢度唔再有海浪嘅侵蝕啦。先至保留到昔日的状态啫。咁我哋又出翻嚟咧，喺中间呢个位置啦。咁咧，其实呢度仲有一个景点噶喎。我哋向呢个方向行。咁我哋跟住呢个指示行去呢个标尖角嘅观顶台咧，大概0.9公里，半个钟头到嘅啫。咁就可以欣赏到一个好靓嘅风景噶啦。咁我哋 let's go。跟住我哋向住呢个方向一路行上山咧，沿途咧其实啲石咧都系一个好平坦嘅石路嚟嘅，所以咧都几容易行嘅。沿途咧一路上山咧都会见到咁靓嘅景致嘅。咁我哋一路行咧，呢度又有一个水牌啦。啊，仲有三个字就到啦，呢个标尖角观景台，啲标示都好清晰嘅。咁呢度可能就要小心啲行，啲路就会有少少嘅凹凸不平啊。哇，行到上嚟呢度咧，就系浪茄湾啊，非常之靓，海天一色啊。所以好多谢今日天公造美。呢度竟然有张凳咧，系俾人观景。不过今日真系好大风，呢度咁大风，真系有啲惊，唔系讲笑。但系啲风景系非常之靓噶。我哋睇下啲风景，呢度就系我哋头先去嘅万宜水库嗰边，而嗰个咧系破边洲啦。咁而呢边咧就系浪茄滩啊。咁而呢度咧，亦都有一塊資訊牌咧，講咗沙灘形成係點樣形成嘅。咁我哋沿翻呢條路咧行翻落嚟咧，咁會見到個牌嘅。咁如果向右邊行咧，係可以去到浪茄個沙灘啦。但我哋今日咧就完成咗我哋今日嘅旅程，
翻翻去东坝搭的士咧，就翻翻出西贡啦。呢啲咁靓嘅景色咧，唔系一朝一夕，系上天送俾我哋嘅礼物，大家要好好珍惜，千祈唔好破坏，千祈唔好涂鸦，记住要带走带嚟嘅物件，唔好留低任何垃圾啊！